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個99平方個3房2衛啊，入嚟咧呢個門啊，就係我哋個住女門，幾百斤噶，同埋我哋飛利浦個媽媽鎖。咁你見到廚房呢個位置咧，啲洗碗機啊，嗰啲三件套啊，都係全部有齊晒嘅，同埋廚房嗰啲涼擺啊，最新款嘅吓呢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啊，咁你中意點用都得嘅。咁我哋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可以睇下，今日呢個係7樓嚟嘅吓，採光都好好，呢度仲可以望到呢個澳門塔噶吓，景觀非常之靚。咁入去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啦，休息區總共有3個房吓，第一個房咧而家就做咗個書房嘅，呢度都係南向嘅一個房吓。最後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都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呢邊咧就衣帽間，咁主人房咧放個1.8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主人房同樣都係可以望到澳門塔啊。如果樓層高啲嘅咧，仲可以望到澳門個海景。呢個99平方嘅3房2衛就參觀完噶啦吓。有中意呢啲戶型嘅朋友咧，歡迎你留言俾我，Amanda發資料俾你。